基哥自選台。大家好，又係我基哥教主啦。無論係素人定係有經驗嘅投資者，都可以運用基金投資，幫助你嘅投資變得更全面㗎。今日我哋請到黑大廚阿芬同白大廚古生上嚟，同大家一齊用美食解構投資心態。我用咗2年時間自學投資同煮嘢食，全部都係靠自己摸索。今次上嚟就係我展現實力嘅時候啦。雖然我投資同煮嘢食都已經有10年經驗，但係我覺得專業指導仍然好重要，所以我特登報名上呢個節目，希望向基哥多多學習。其實你可以考慮下用嗰邊嘅專業器材，幫你控制火候同調整份量㗎喎。唔使啦，我自己炒都得啦，唔需要人幫手。咁。好，我明白啦，基哥，多謝你，我先學到新技巧咋。完成。其實投資同煮嘢食一樣，唔應該局限喺一種投資方法，應該了解同運用下唔同嘅投資工具，令自己嘅投資組合更加完整。如果你想透過專業團隊幫你投資嘅話，就記得揾專業嘅基金經理啦。我哋下集再見。投資講經驗，專業管理更完善。即刻上 HKIFA 網站了解更多基金投資知識啦！